光大海味。今期同大家介紹一款啱啱到貨嘅日本關東料衫。睇下就係呢啲海參啦，隻隻都靚仔到爆，包裝又非常高級，送禮自用都絕對唔失禮嘅。睇下佢發出嚟有幾大隻，每一隻都咁大隻，大概7至8倍發，肉身厚到嚇人，質素真係一流。我哋專人一隻隻精心挑選包裝，保證條條都靚。講咗咁耐，最重要梗係價錢啦。原價4268一盒，而家3折優惠，只需1280港幣就可以攞返屋企。仲未完，只要你睇到呢條留言，選購我哋嘅海參，額外再送2款小禮物。第一款係美國核桃，第二款係櫻花蝦，數量有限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。睇到呢條片記得點讚我哋光大海味啦！光大海味產品樣樣齊，蟲草、花膠、海參，質地超優惠。